寶哥，今日又煮咩餸啊？今日又係整個簡簡單單嗰啲咩咯？豉椒排骨炒鵝。咁啊，介紹啲配料先。嗱，人哋成日話我哋唔夠貼地啊嘛。嗱，整個咩啦？整個呢個冰鮮嘅排骨。係啊。呢啲又俗稱叫金沙骨啲人講嘅喎。係。呢度1斤。咁啊河粉。係。河粉呢度12兩。佢有隻湯河就幼身啲嘅。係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凡因炒啲嘢咧，即係呢啲咧有啲煙韌性係好啲嘅。佢哋又話到炒幼身嗰啲係技術性高啲喎。其實技術性高唔高啊？即係我唔夠膽講啊，因為我哋都唔知為之邊啲高難度，邊啲唔高難度咁樣講。咁人哋起個摩天大梁嗰啲係咪叫高難度咯？係啊。好嗱，呢個就燜嘅，就呢一陣燜排骨嘅嗰啲蒜蓉啦、豉油醬咧，我中意加少少豆瓣醬落去。呢度都係一茶匙咯，係咪？呢個係啊，細細嘅匙羹到啫，你睇下燜幾多咯。嗱，呢個咧轉頭咧我就爆個苗頭嘅，咁入邊有咩咧？豆豉多啲，因為話明係豉椒啊，豆豉少少沙爹，少少豉油醬，加少少豆瓣醬，咁樣啦。沙爹同埋豉油醬預幾多度啊？半茶。好少啫，半茶匙到啦。好。佢豆豉又多啲，豆豉1湯匙到啦。我又因為豆豉咧佢係煮過嚟噶嘛。唔夠豆豉咧佢又唔夠野味嘅。西椒，俗稱嘅青椒啦，係咪？唔係彩椒咯，三色椒。彩椒係呢啲嘛。咁洋葱少少啫，洋葱少少。係啊。乾葱啦。今日煮過係呢隻。你又玩啲咩新嘢啊？我唔知道玩唔玩啲咩新嘢，不過我嚟講，我覺得可以嘗試下啫。嚟！好，我哋剁咗啲怪獸先，嚟咯！我哋斬佢咯喎。喂！哇，咁硬骨頭，呢個犀利啦！斬埋佢。哇！大鑊跌咗地下，搞掂。好，我哋洗佢先，出嚟嗱。我哋洗乾淨佢，你買隻咧，好似我買呢隻咁樣咧，普普通通啊 ，OK 嘅都得噶啦，呢隻都算靚噶啦嗱，嚟幾多啊？睇佢下，揸佢。我哋今日個重點係咩咧？呢個檸檬嗱，你喺屋企如果真係咧，買唔到冰鮮嘅，買急凍嗰啲嘢，就落檸檬。係啊，我哋攞半個檸檬當下。好。咁樣，咁你亦都可以咁樣嘅揸落去，俾啲檸檬汁。跟住咧你可以咁樣啦，攞一匙羹糖落去。係。糖。你亦都可以咧，你想佢快啲嘅，你可以落少少鹽都得。咁樣你咁樣咯喎，再撈勻咗佢。咁你呢個動作咧，你有時間啊冇所謂嘅，個零鐘頭到都冇乜所謂嘅。揦完之後輕輕你咧沖水，跟住撳乾佢。呢啲咁嘅動作好，我哋切咗呢啲先洋葱。係啦，洋葱切過啦，一樣啦。你醃咗1個鐘頭咧，你再啤水咧，嗱啲肉咧係嘛？就白咗啲。係啊，冇錯。要啤水噶嘛？要，你輕輕你啤水得噶啦。啤幾耐度啊？你若摸啤10零分鐘到啤都得啦。即係你話意思醃完之後啤？係啊，沖一沖水咯。OK。嗱，乾佢。揸嗰啲血嗰啲多餘啲嘢水出嚟。嗱呢個動作咧。呢個動作燜排骨嘅事你可以咧煎又得你唔想嘥咁多油嘅，煎都得。如果你趕時間嘅就炸一炸佢。係咁最快脆嘅啦煎又唔使嘥咁多油咯。係不過要嘥啲時間咯，咁樣嘅咯。要唔要煎下？你想拉油？我哋而家講你時間你又知我嘅？肯定啦，同你拍咁多次。其實寶哥啦，唔係啦，話想拉油嘅，只不過有時間關係啦，所以先至用拉油呢個方法就快少少嘅。咁觀眾啦唔中意拉油啦，直接去煎佢就得噶啦。係啦，你
因為你點樣講咧？你唔想嘥時間嘅，咪煎佢咯。我哋可以落少少粉都得。嚟出嚟啊！嚟嗱，依家你筷子，如果你開始冇乜信心咧，你揾啲筷子試一試嘅，係啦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呢度啲油溫都就七七八八噶啦。嗱，依家差唔多，好，我嚟喎。好，嗱，見唔見到咁樣效果？咁樣效果得啦。我哋落埋咯喎。咁你落嗰陣小心啲嚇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咁樣啦嚇。你可以你點講啊？你可以轉下佢隻鑊嚇，輕輕你咁樣篩下佢都得。目的係咩咧？目的就冇俾佢下低啲排骨咧聚咗底佢，黐住隻鑊嚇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輕輕你可以推入佢就得咯。推入去。呢個時候你千祈唔好閂咗火佢喎。一定大火啲，將佢入邊嘅啲油咧逼咗出嚟。係嗱，而家差唔多啦嚇，倒起啲油先。都好快。我都呢啲唔係叫快與慢嘅問題，係最緊要嚟講係達到目的嘅問題。我哋目的係咩咧？係嘛？想嘅意思即係話咧，第一時間將嗰啲肉咧鎖住咗嘅意思。嗱，出嚟嗱，依家咧嗱，你可以咩嘅喎？煎一煎佢。係嚇嗱，你呢個落嗰時咧，唔使喐佢嘅喎，唔使咁樣喐佢。好似冷嘅瀟灑咁喐佢，哇咁樣動作唔使，就咁煎一煎佢先。嗱，呢個時候你可以鏟下佢。嗱，見到喂，咁就得噶啦。係有咁樣好，咁我哋落埋呢啲就咁就爆佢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閂細少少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動作唔夠佢快咧，好容易燶爆香佢。你爆到咁上下咧，嗱，你落埋蒜蓉啊，嗰啲豉油醬啊、豆瓣醬落去。好我哋落咗第一組個醬料先，即係依家叫炆排骨嗱，呢個時候你落埋呢個咧，可以加大少少火啦。呢個時候咧，炒嘅動作咧，你會聞到就醬香味，咁啊 OK 嘅啦。咁你哋就可以咧落啲紹酒，瀨一瀨佢，跟住咧再炒一炒佢，又冇落幾兩湯落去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點解會落咁多水咧？因為咧冰鮮好、急凍好，佢啲肉質咧，因為佢經過咧雪櫃咧扯佢啲肉質會硬啲嘅，唔同新鮮排骨。你新鮮排骨咧，你就可以落少啲水啊，或者炆一炆佢都得。你呢個時候咧可以輕微落少少鹽啊，咁啊少少糖啊咁樣，按住你自己喜歡啲味道落。我唔中意啊，我唔中意糖咪唔落咯。不過你唔落糖咧，你有樣嘢咧就係咧遺憾咩啫？我哋成日講一句説話咧，食物啲味道啲嘢好平均嘅，即係意思咧五味調勻，五種味道調勻咗，你就百味鮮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少咗一樣嘅味道咧，唔係話唔得，係你個人嘅味，即係個人嘅喜愛啊。老抽係咪啊？定生抽？唔使啊，唔使生抽少少啫。係咯。咁啊落少少蠔油啦。少少蠔油 ，OK 咁啊你因為佢冰鮮，你可以落少少胡椒粉，係輕微啲麻油一圈到啦，好 ，OK，咁啊我哋唔好講多廢話啦，咁樣好，各位老友記，嗱，如果你中意咧，有啲比較腍啲嘅，有種方法係你加少少冰糖落去。嗱，你比如而家跟到咧，你唔中意太甜咧，你咪攞少少咯。嗱，係攞少少冰糖，冰糖啲作用咧都可以令到啲咧嗰啲食物咧，譬如咁個需要時間啊，乜牛腩啊，咩做嗰啲你攞少少冰糖落咧，佢會令到啲肉質比較鬆化啲。因為佢有少少鹼性喺入邊。係啦，冇錯。嗱，我哋依家燜咗佢先。喂，上次嗰個薑葱魚卜咧，啲人話咧好正喎，有啲。係啊，啲人叫佢整魚腸。整魚腸啊？不過其實啦，其實咧嗰次寶哥啦係要整魚腸嘅，只不過去買唔到魚腸就變咗做咗魚卜呢個菜。落唔落雞蛋？落啊，落少少。你落啊？
少少咪得咯。我呢是但咧，我覺得要唔落啲。咁啊，加少少雞蛋，雞蛋可加可唔加？咪加少少雞蛋落去咧，各位老友嘅，加少少雞蛋又香啲嘅。不過你自己食就冇乜所謂。是但咧，落半隻咧。係啦。落半隻咧，跟住你炒埋佢先。我見你平時煮都有落㗎。嚇？你平時煮都有落？有，我哋炒乾炒牛嗰啲咪有落咯。哇！即係炒豉椒炒我就唔落㗎啦。豉椒炒我好少會落嘅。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冇喐佢咯喎，因為你喐佢咧，佢好容易咧會黐底嘅。如果你唔識得控制咁樣講，嗱，盡量將啲火咧閂細少少。嗱，你可以咁樣嘅。你見我有冇黐底咧？咁樣嗱。係啊。嗱，有冇？嗱，冇黐底嚇。係啊。嗱，有佢煎住佢先。煎香佢先。煎香佢先。甚至乎咧，你驚佢斷嘅，冇用鑊鏟，用筷子都得。停喺你扶一扶佢，控制得好咧，嗰隻鑊啊，你根本嚟講唔會黐㗎啦。嗯哼。係嘛？睇到係嘛？係啊。咁樣，嗱咁樣，咪電水啦，嗱呢個嘢係嘛？係啊。係嘛？靚晒。呢度靚晒啦，呢啲係咪夠晒透？嗱，而家我哋燜到差唔多啦。哇，靚晒！你想個河粉咧，都咁講透嘅。係。你可以落少啲水，即係將嗰啲鑊嗰啲咧溫度咧，即係水好似水蒸氣咁樣，唔係，好似啲水蒸氣咁樣咧，即係將嗰啲溫度啊逼咗入邊。咁啊河粉啊，你呢個動作咧，你一定要大火啲喎。係。嗱咁樣，嗱呢個時候差唔多咯喎，你可以落少啲鹽巴，少少底味。等佢本身啲河粉咧有少少底味。嗱，你咁樣慢慢兜勻佢，一樣啫嘛。嗱，新師傅咧，你唔中意落鹽嘅，話我鹽咧難控制啊，唔知落幾多嘅鹹魚蛋啊，你落生抽都得。生抽你落生抽之餘咧，你熄咗火佢先，慢慢咁樣兜勻佢。嗱，咁樣，好，我哋起啦。夠晒鑊氣 ，OK 啦。你睇到啊呢個嗱，我哋仲有因為仲有少少時間咧，咁樣近住佢先嚇。好，我哋要爆香嘅呢啲先，葱啊洋葱爆一爆佢先，落埋啲生色椒，爆一爆佢先。嗱，爆到佢差唔多1分鐘到咧，落埋呢個醬。係。嗰啲少少啲咧沙爹啊、醋油醬啊嗰啲，如果冇嚟講唔使咁複雜噶啦，油粉豆豉嗰啲得噶。豆豉醬。有咩醬就分咩醬啦嚇。湯咧睇下你中意個汁多啲，還是中意點樣講咧？啱啱好嘅，包住河粉嘅。因為排骨有咁上下咧，我哋落實兩先，跟住落埋啲排骨。而家燜好啲排骨攞晒佢。哇！冇得輸喎喂！平時啲排骨仲可以炒咩啊？燜完之後燜涼瓜啊嗰啲嘢咪得咯。涼瓜、薑葱啊，冇乜所謂，你按你個味道啫嘛。而家咧你可以落少少糖。等佢和一和啲味道佢。咁你甚至乎咧，你可以落少少蠔油，少少胡椒粉，再加啲胡椒粉。夠腍。係啦。咁啊差唔多咯喎。再炒。淋個頭一陣咧，嗰啲。OK。好，最尾，你想佢提鮮嘅味道，落少少魚露。OK，今日又落魚露啦。冇得輸。嗱，魚露喺側邊嗰度，扯佢。上次你冇落魚露，啲人問點解唔落魚露？係咩？係啊。冇乜所謂嘅。嗱，出嚟，我哋落少少生粉啊嚇。係。生粉扯佢，慢慢落。等你包得到得噶啦喎，生粉。嗱，你見到得噶啦，嗱，包得到啦嘛。OK 咯喎。好，落咯噃。哇，爆晒棚喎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簡簡單單嘅豉椒排骨炒河。
有冇碗同筷子？梗係有啦。如果唔喺出邊食啦，我過嚟嘅話都會想點呢個。食呢個啱啦，你又煮咗呢個啦。係咩？係啊。